親愛弟兄姊妹，咁呢個禮拜呢，我個頸啦、膊頭同埋嗰個腰部呢，嗰個痛呢係比之前多咗嘅，咁感覺真係好唔舒服。但我知道呢，呢個情況呢係符合之前PET scan 嗰個顯示癌細胞係擴散到脊椎骨嘅。咁而家每一日呢都需要食一啲嘅止痛藥，即係可以幫手控制住呢啲嘅痛嘅。咁嚟緊呢個禮拜二咧，就會同醫生一齊睇呢個 MRI 脊椎骨嘅報告，咁等醫生評估下一步係點樣去處理嘅。咁另外咧，嚟緊呢個禮拜一到禮拜五，連續5日咧就會去 UCSF 嗰個嘅接受連續5日嘅 Gamma Knife 嘅電療。咁針對咧係清除開腦手術之後咧係可能有殘留嘅癌細胞。咁療程咧係有機會帶嚟頭痛啦、好攰啦同埋頭暈等嘅副作用。咁而家咧仲係等緊UCSF 嘅500 mutation 嘅 matching 嗰個嘅報告，時間咧係比預期中係耐咗嘅。咁喺呢個禮拜早上咧，即係做靈修嘅時候，都係睇到喺詩篇62篇有幾節經文咧，都係安慰到我嘅。佢話唯獨等候神，我嘅心才有安息。我的拯救從他而來，唯獨他是我的磐石，我的拯救，他是我的保障，我必不致動搖。神係用佢話語再次提醒我，喺等候當中同埋痛苦之中，我仍然係有平安。係要學習點樣去放低自己嘅焦慮，單單係要等候神，信佢嘅時間咧係最好嘅。咁感恩大家一直都係為到我同埋我家人嘅禱告啦。請大家繼續紀念嚟緊呢5日係用電療，會做一啲嘅療程啦。求主係減低呢個嘅副作用，亦都為我嘅腰部啦、背部啦同埋頸部嘅痛係減到最低嘅。即係祈禱係減到最低。咁希望呢啲痛咧就係盡量去舒緩啦。係多謝大家。